嗱，冇話頭唔益你哋啊，上去啦！蕭若元咧就指控呢個成龍呢幾樣嘢。第一就係灌醉啲女明星，叫啲龍虎武師一齊去上咁樣啊，呢個係一個指控啦。第二個指控就係話拍一個沙漠嘅戲嘅時候咧，夜晚咧就走入嗰個女明星嗰個帳篷嗰度，咁啊諗住強姦佢。佢就蕭若元講㗎。咁啊跟住嗰個女明星咧就唔就範。咁啊，蕭生仲話，蕭若元仲話：你哋知啦，要強姦一個女人唔係咁容易。嗱，真係好少人會咁樣講嘢。真係好奇怪。咪嗰個講嗰個真係好少人嗱，嗰個係大 red call 啊！蕭若元就話：嚇，你哋都知啦，要強姦一個女人其實唔係咁容易。我真係唔知，真但你知唔知啊？強姦一個女人容唔容易啊？你覺得？我唔知道。你覺得容唔容易啊？我真係唔知道。唔係，但係你覺得易定唔易先強姦一個女人？唔知喎，應該唔易嘅。應該唔易係嘛？你都覺得應該唔易係嘛？係咪？係啦。係好撚奇怪啫！我就即係點解嗰件事係蕭若元？點解你會知道強姦一個女人容易定唔容易？我真係唔知喎，真係。咁如果你話唔容易，咁點解呢個世界咁多強姦案呢？即係好似佢頭先講到，即係話如果個女人決心要走甩，係實走得甩咁樣。咁呢個世界點解會有強姦案呢？咁我真係唔明。即係咁，但係總之佢就話啦，就話喺個沙漠拍戲嗰陣咧，成龍啊走入去個女明星嘅帳篷嗰度就強姦佢，跟住蕭若元就話你知道啦，強姦一個女人唔係咁容易。咁嗰個女人咧，嗰個女星咧一逃出嗰個帳篷咧，就發現帳篷外邊有幾十人，原來阿成龍咧就叫埋晒啲人咧就一齊嚟睇咁樣。我話俾你，佢大鑊在乜嘢咧？呢啲都算啊！係佢嗰啲兄弟同我講嘅，佢啲兄弟同我講啊。佢有時話搞生日會，見係嗰班出名嘅明星喎，有啲人好中意佢嘅。呢一個阿張曼玉都好中意佢嘅。佢係灌醉啲明星，然後叫啲舞獅輪流上嘅。呢個人係會灌醉咗佢之後，益啲兄弟嘅呢個。係冇人格到咁樣樣嘅，呢個係。兄弟，邊個未卜過明星啊？講咩啊，大佬？大佬，上啊！多謝大佬。我知啊，我先啊，先開咧。仆街啊！好痛啊！唔通俾人輪姦？好痛啊！跟住咧就另一單嘢咧，佢就話咧，佢講咗好多單嘢濕濕碎碎咁樣，但我整理翻就係佢另一單嘢，佢就話又係有一個女明星。又話一個女明星，咁嗰個女明星咧，佢咧就話同個女明星咧就喺車嗰度，跟住咧就佢就已經撩過嗰個女明星。根據蕭若元講啦，佢就撩過嗰個女明星去上床開房好多次，個女明星都唔肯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就喺架車嗰度咧就除咗條褲對住個女仔打飛機。咁啊，跟住咧就話真，但呢個係咪值得參考又？原來可以咁樣追女仔嘅喎，我唔同意。成龍追好咁多女仔，我唔係成龍啊嘛。成龍追咁多女仔係嘛？攞出嚟即刻哇表演俾人睇，展現你嘅雄風，原來係得嘅喎。咁啊跟住咧跟住佢就話搞嚇到嗰個喺車上面嗰個女仔咧，就要直頭開車就跳車爭啲死咗咁滯咁樣。又另外一個咧，青春玉女啦。嗰個咧又係死都唔制嘅，好有原則嘅。佢喺架車度，叫個女仔開房，乜嘢嘅嘢都唔制。佢就喺架車度除咗條褲喺度自己喺度打飛機喎，當住個女仔面前，嚇到個女仔開車門走落去，幾乎跌死咗咁滯。呢個係有個女仔啊，有個女明星，我唔好講佢個名啦。嗰個女仔就冇俾佢上到嘅，我話俾你聽。咁咧就去沙漠度拍片，你哋自己估係邊個啦？咁嗰晚咧就半夜咧，成龍走咗入去個沙漠度咧，強佢喎，
但係咧，其實你知要強姦一個女人咧就好難。結果咧就俾佢掙扎走甩咗出嚟。你出嚟，你知唔知點啊？原來出邊伏緊幾十人喺度裝緊佢，佢叫晒成班兄弟嚟去睇佢點樣強姦嘅。呢個係成龍就咧開生日 party 咧，就灌醉啲女明星，跟住咧就去叫啲龍虎武師輪流去上喎咁樣。大佬啊，我要執二攤啊！嚟，見者有份，咁客氣啊呢啲嘢係。俾唔夠水，仲要排隊浪談罐。